Hello，我係1A 班嘅林錦雄。我今日嚟介紹下我自己整一隻 game 啦。我隻 game 呢，主要係一個王子去拯救一個公主啦。OK，我先嚟介紹下個玩法係點樣先啦。一開始主角喺呢個位置出身啦，個主角有盾有劍嘅。嗱，我哋向右行呢，呢度係一條湖仔喺度嘅，同埋呢度行入去就係一間 boss 房，嚟打 boss 嘅。呢個哥布林就係個 boss 嚟嘅。你打贏咗佢呢，就有一把劍。不過一開始主角係打唔過隻 boss 噶咯。即係如果一開始主角去單挑隻 boss，係肯定輸咗咯。輸咗嘅話呢，直接復活喺呢個位啦，都係復活呢個位。因為玩家知道打唔過之後，就有揾另一條路行，揾一條路行噶嘛。咁佢行呢條路之後就會撞到呢個女巫啦，係咯。你就同佢對話，對話完之後佢俾一條鎖匙咁樣，呢個就係主角嘅房啦。你要同女巫對話，拎條鎖匙之後佢先俾你嘅。跟住女巫知道你打唔過佢隻高布林之後啦，佢會同你講：後花園好似有把劍喺度，你可以去睇一睇。跟住主角就開始揾劍啦。劍喺邊度呢？佢周圍行下行下，劍喺度喎，佢揾到把劍啦。OK，呢個係一個長劍裝飾嚟㗎。揾完劍之後就可以重新去打翻哥布林啦。就打得嗰隻哥布林，打完之後你可以拎翻一把劍。呢個係一個龜啦，你打贏咗佢可以跌住啲材料啦，可以整藥啊，或者拎啲經驗啦。依間屋仔呢，可以拎道具，係咯，主要攞道具啊，攞經驗之類啲嘢啦。嗱，講下橋對面啦，橋對面呢度有兩個守衛喺度守住啦。主角一個人一開始係打唔過佢哋兩個嘅，肯定打唔過。你喺度打贏隻哥布林之後，拎咗把聖劍，你先可以打得過佢哋兩個咯。同埋前提下你要帶埋個女巫一齊，個女巫會同你一齊過嚟打呢兩隻嘢嘅。OK，過到嚟之後啦，呢度有兩條路啦，睇玩家揀邊條路行啦。反正揀邊條路行都係向翻個故事行嘅啦。佢揀呢條路，佢肯定打唔過呢兩隻嘢咧。呢兩隻嘢係一個幽靈嚟嘅咯，玩家肯定打唔過隻幽靈，所以就肯定死啦。跟住佢揀第二條路，第二條路呢啲係骷髏骨嚟嘅，呢啲簡單啦，呢啲小兵嚟啫嘛。一行行行，一直行行行，收尾行到呢個位啦。可以見到一間房，又可以見到一個惡魔啦，係咯。佢呢把劍呢係專門攞嚟打嗰個幽靈用嘅。你而家把劍係冇辦法打死啱啱嗰兩隻幽靈嘅。你同呢隻惡魔對話之後啦，對完話之後同佢打一場，打完之後你就成功同佢結伴啦。其實佢呢隻惡魔嘅背景係俾個魔王拋棄咗嚟呢度住啊。佢係跟住佢決定同你一齊復仇隻魔王啦。OK，拎住把劍去打魔王。OK，穿咗嚟呢度，你有把劍之後就可以打贏呢兩隻嘢啦。跟住呢兩個都係一個小 boss 嚟噶啦，少少難度嘅算。我諗住俾佢難度係中上咯，係咯，唔會咁難。留翻俾啲 boss 出場嘅機會。嗱，呢度係一個 boss 嘅樣啦。boss 喺一開始喺間房入邊嘅，因為太暗啦。我拎出嚟照亮佢俾你睇下係點樣樣咯。我陣間跌咗佢嘅。個公主喺呢個就係公主啦。公主就俾綁喺條柱度啦，點都好啦。呢個就係個 boss 房啦。你要嚟呢度打 boss， 帶埋嗰兩個女仔一齊打 boss。呢個係一個王座啦。OK，係漏咗講呢個添。呢個騎士係一個隱藏彩蛋嚟嘅。咩彩蛋？佢可以幫你加啲攻擊力啊，加啲魔法啊，同埋呢度係一個存檔點嚟嘅咯。即係如果你打波死咗嘅話，又喺度存檔，你有啲力添。OK，講翻個場景 design，我啲成個場景我都係用咗 呢個點讀啊
ULDP 啊，個 render 我睇翻先。HDRP 係我用咗 HDRP 嚟 render 嘅呢個。我一開始用咗，我一開始即係整咗個投影出嚟之後，我發現嗰啲材質好垃圾咯，好唔真實咯。跟住我係咁上網查啲原因，查一查，跟住我上網揾咗個教程點樣整投影啲嘢。跟住我發現原來可以轉 HDRP，可以加個 Skybox 之後，佢個燈光照到你個場景更加真實好多咯。我覺得係咯，呢啲樹喺 SS Store 嗰度揾噶啦，同埋呢個泥地係一條路嚟嘅，我自己畫出嚟嘅。泥地呢度我加少少碎石啦，俾泥地草地之間個過渡啊。呢啲石仔其實都係全部同一粒石嚟嘅咯，只不過我用咗放大縮細旋轉咁樣扭下扭下，好似扭咗唔同嘅石仔咁樣。我用咗石仔嚟圍住個景咯，因為出邊啲景冇咩點整啊嘛，我唔想俾啲 player 見到我出邊啲景係空溜溜咁樣。呢片海係紫色海，點解整紫色呢？因為呢個係打魔王啊嘛，呢條河係俾一個魔力污染咗嘅一條河啦。同埋我都有加草地，呢啲就係草嚟噶啦。行到嚟前面呢個位，哎呀拎住，前面呢個位我又加第二啲草，粉紅色草仔，幾好睇。你話呢個角度睇幾好睇啊，好好睇嘅，好靚啊呢個。呢個角度影相先，幾好睇呢個角度睇過去。我快速咁樣行一行，俾你望到嗰個草地，我係加到嘅。入邊嗰啲我冇加到啦，因為睇唔到啊嘛。同埋我慳翻啲資源啦，所以我後邊 background 我係用咗啲圖片嚟做樹嚟嘅。反正啲 player 都唔會仔細睇咁樣，所以慳翻啲內存。呢條河係正常河嚟嘅，呢個係一個瀑布咁樣流落嚟啦。不過點樣講呢？有啲難整啊！我想整個流動效果，不過好難整。我就放棄咗啦。不過真係好難啊！我唔識整，唔識點整啦，反正。但我都想留低咁嘅樣，即係做下樣咁樣咯。哎呀，好力啊！哎呀，OK，去翻對面，我都有加到啲草地啦，草地。同埋呢啲地，我唔係一條筆刷咁樣刷過去，我係咁樣得點咁樣畫出嚟咯。我覺得一刷過去嘅話，好生硬啊嗰種感覺，即係人哋一眼就睇得出嚟，好似嗰種畫出嚟咁樣咯，用筆畫出嚟咁樣，好假咯。我啲樹要擺喺上邊，因為太單調啦，淨係得兩排石仔喺度，冇咩好睇，我就加咗幾棵樹喺上邊做裝飾。呢邊我就揀咗用一個石頭地啦，石礫地啦。呢邊係一個特殊場景，我用嘅石頭地啦咁樣。呢個係一道門啦，入 boss 房嘅一道門。仲有咩未講呢？好似差唔多講晒。同埋我加咗啲霧喺度。一個指示牌，指明即係俾玩家知道你可以行邊啲方向，前邊啦、左邊啊、右邊都可以行到。一個指示牌嚟嘅。仲有咩未講呢？同埋我諗，如果整隻 game 嘅話，我會諗住即係玩家可以同啲主角一齊培養感情之類啲嘢咯，係咯。單純咁去攻略嗰個，單純咁樣救嗰個公主，我覺得好無聊咯。我玩過好多 game 啊，你都可以同啲女主角一齊培養感情之類。OK，我今日介紹差唔多完畢㗎啦，都講得七七八八啦。OK，thank you。